其實只不過，男歡女愛嘅事嚟啫嘛。我同佢兩個人嘅事，只不過呢個真，我哋兩個相差嘅年紀咁大，仲有近來咧爆出佢好多嘅秘聞啊，咁啊變咗咧搞到事情好似好大咁。咁當然嚟講啦，即係對我自己嚟講，嗰個打擊亦都係好大，呢個真嘅。咁啊都好啦，而家自己即係跌埋心水，過一段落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正所謂揮慧劍啊，斬情絲啊，咁啊，估唔到，估唔到，返咗佛山之後，我覺得我哋真係有啲淡咗啦。嗰陣時我直接問佢，我話係咪我哋嘅感情已經淡咗啊？佢話唔係，好忙好忙好忙。我喺羅湖裏邊，我直接問佢，我話你出咗嚟之後嫁唔嫁我？佢話嫁。當時我自己都滿懷希望嘅，我催過佢好多次嘅啦。其實一出咗嚟之後，跟住係又耍。其實最終嘅問題係乜嘢咧？完全係佢唔同我講，佢仲未離婚。嗱，呢個嘢係最重點。若然佢冇結過婚，冇結過婚，單身有個仔女，有咩問題啫？冇啊，冇問題喎，絕對冇問題。但係佢未離婚，呢下嘢係最重點嚟嘅嘛。嗱，若然真係離咗婚啦，真係好清清楚楚離咗婚，我哋仲係咁即係互相咁愛對方嘅話，咁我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但係一日未離婚，冇得傾。